今日就會同朋友一齊出去船釣啊！咁而家就出發去咗呢個布袋澳碼頭嗰邊，跟住首先就上咗佢哋嗰個魚排度，攞咗一啲必要嘅工具先啦。咁同時其他人呢就會喺度開定光先嘅。唔計木筏嗰次嘅話，其實係完全冇呢個嘅船釣嘅經驗嘅。同埋我都提前拍定咗一粒嘅雲浪丸啦。今日嘅天氣都唔錯，個太陽呢都唔算係太曬嘅。咁快佢？冇留機咩？喺下邊開晒啲櫃。膠魚嚟㗎。膠魚唔使啊嘛。架船都未去到目的地啊，淨係平拖呢個鐵板啊，都已經中到魚啊！膠魚嚟㗎。最近標榜有身份證去拖就會中到嘅膠魚啊！大家有興趣就快啲去試下啦！膠魚係呢啫嘛，明物啊！最近嘅。好嘅開始嚟㗎，未出到去就釣到啦。咪咯，喺個櫃。咁坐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到咗目的地啊，就開始作釣啦。咁好快地呢，我都一如以往就中到一啲，梗係就魚毛仔先啦。咁呢條梭羅都算大㗎啦，但係多咯，大舅父。大多咯，好啊，咁就開始啦。就話而家定咗啊？唔怪得冇乜力啦。而家定咗㗎啦，定咗㗎啦。不過，起啦，喺底度。你埋呢條先，等等。唔知咩嚟，細細地。唔係好。我未試過用咁重嘅鉛去釣魚啊！我根本就 feel 唔到條魚究竟有幾大，所以，但係嗰個手感同啱啱差唔多，所以都係細魚咯。隻狗。為你啫。唉，有好過冇，真係掟翻落海啦，都俾。嗰陣時用緊嘅好似係40定係50g 嘅鉛啊！咁其他人呢，就更加用啲再重啲，可能用到100g 左右嘅。但係我支竿就真係唔係幾承受到。轉頭都會借朋友嗰支船竿去用一用，去睇下有冇分別嘅。頭先嗰度就比較多魚毛啊，咁所以而家就轉位啦，去其他地方試一試。原來好多地方望落去好似好近咁樣，但係其實坐過去都要幾耐時間。咁佢哋喺呢個轉位嘅途中呢，都係冇放棄任何機會繼續拖膠嘅。雙飛啊！爽啊！起雙飛都係膠。一有條友喂，繼續揾。佢哋真係咁樣一路開船一路平拖啫喎，但係咁樣就會中噶咯，只係條線要放長些少咁解咯。2、3斤啊！起碼睇落似2斤喎，2斤起碼。起碼2斤3斤都有。咁撚彎啊支竿，2、3斤都有。雞啊！哇，大雞！雞魚都係我未釣過嘅魚種之一嚟嘅。始終因為我釣岸邊嘅話，其實就好少會中到雞魚咯，除非我見有啲朋友打粉嘅時候就有中過。對我嚟講有好多嘅新嘅嘗試啦，一來粒圓呢就要超級重，二來南極蝦呢我都係好少用嘅，淨係上次橋墩嘅時候用過啫。我自己喺岸邊係完全唔會用南極蝦嘅，咁所以就好難去感受到嗰個魚咬你嘅嗰下嘅感覺。又係食，又係呢啲，又係呢啲。點解我冇雞嘅？
幫我攞個鉗嚟啦。係啊，呢啲咁細條嘅我都係即刻放生算啦。石狗仔啊，仲要係勾多兩咁細條，係魚嚟㗎，唔好咁執着，種細嘅就會有大㗎啦。耶！要影翻條線，影翻個相先。嗱，石狗啊，起碼破咗龜先啦。又係細魚，又係石狗係咪啊？誒唔係喎，咩嚟㗎？What is this 啊？三葉唇啊？三係咯，咩嚟㗎？荔枝哦，唔係我釣過你呢條。哇，都話犀利啊！頭先佢已經係入咗扣釘咗幾下㗎啦。試多陣咯，試多陣啊！既然有雞，係啊。嗰個要幾多？係坐出啲啊嘛。先生，好彩都叫做密密手，係個流比較大，成日大家啲絲會有機會打棘咁解啫，因為真係飄得好犀利。嗯，我都淨係沉底就係啊，咁釣我知係啫，魚啊。佢哋就會玩可能好幼搖仔啊啊我前面、天平啊呢啲，我都係未玩過。可能之後有機會再接觸下。咁夠嗱呢搞個，使唔使攞流機？要留機啊！我1.5啫，因為我前頭係好都 OK，收到，冇問題。可能2斤重㗎，有㗎，有㗎，應該雞啊。有㗎。佢支竿都比較彎少少，唔係，我支竿有臨身啫。斤零2斤就夠啦。幾條喎？啊，打孖，等孖人來幾個孖？咩嚟㗎？幾孖？嗰條唔知咩字。係咁低啫，大一細係喎，好細條，嗰條咩嚟嘅咧？係喎，好得意喎，攞個樣都得喎，有冇人要啊？我都係要輕。終於我都釣到雞魚啦，同埋另外有一條唔知係咪叫胭脂啊，我都唔知啊，好靚嘅。呢條咩嚟嘅咧？好得意喎！幾靚啊！係咯。成個胭脂仔咁樣。啊，拜拜。真係有啊！哦，標啊！呢條係咩？絲粒定係咩啊？到差唔多5點零6點左右，我哋就開始回程啦。咁諗住去岸邊再戳兩下屎筒。係咪大力過啱嗰條啊？發現原來喺呢個來回嘅船上呢，咁樣拖膠先係最有效嘅，咁樣中嘅次數係最多嘅，因為應該冇㗎。因為我坐喺呢一邊啊，個鏡頭就好難影到另一邊。其實另一邊都有中嘅，但係條線佢哋話就要放長少少咯。如果唔係太短嘅話呢，佢哋唔肯咬。犀利！你中咗唔係一條食兩個鈎。唔係好多㗎，交咗一群好多㗎。大嘅。好嘅。哇！好玩啊！好耐又中啦〜好似中啦！耶！唉，中啦！喺度啊！睇住，彈到人哋啊！
好小事啊嘛。由於布袋澳我哋要跟上嚟啊，趕尾班車跟上嚟啊！，咁所以我哋就係去坐1個鐘市同啫。水面都有啊，喂，水面都有。唔係喺個底引上嚟嘅，有啲係。我都擔心我部360係影唔到夜晚嘅，始終因為我嗰部呢冇夜拍功能。好彩都叫做有少少鏡頭可以睇到。嗱，水面睇下影唔影到先。咁又唔好咁撚前，如果唔係啊，佢而家攬啊！我想影到佢攬嗰下。嚟呢度，飛過嚟，飛過嚟。呢繼續繼續加油！咩啊？拍緊啊！但係咁暗未必拍到啊！用我的計最底。哇，好大隻，係咪啊？你如果覺得啲絲沉唔到落去咧，就有嘢擔住㗎啦。啊！搞快啦，做咩啊？大條啊！慢慢啊，慢慢慢慢，可能會甩㗎，我慢慢搞。慢慢搞，慢慢搞，打大㗎。哇！好大啊！哇！做咩啊？拍拍啊！好嚟啊！哇！拍咗呢度啊！有啊，啱啱追咗上水面啊！喺度啱喺度。中啦中啦！哇！魚童唔該，睇手睇手睇手。阿衰做乜啱嗰個？得，我嚟，自己嚟。得，吸一吸先。唔緊要，收咗上嚟先。你幫佢斜啊，因為佢中咗啊！中啦，應該係嘛？係。哇！呢隻等陣先。哇！哎，冇埋咗為。哇！我唔知邊個㗎。正啊正！我點解咁輕嘅？得唔得？好，個頭睇下先㗎啦。有啊，追水面嘅係，由底引上面。誒，中啊！中！落到咪得咯。呢度。哇，睇住個鈎。啊，有盞燈應該影到少少嘢嘅。咁搞笑嘅佢。真係要考慮之後換翻部 Go Ultra 嗰個有夜拍功能，可能仲好啲。之前去西貢啊，2次出海都係差唔多全船都係得1、2隻。第6隻啊！呢度算係咩水啊？叫做呢度算係咩水喎？呢度算係咩水啊？海水呢度水啊？係啊。海水。水啊？咩啊？東水係東水。哇！噴晒墨。我有咩嚟㗎？墨咯。等我攬開，唔好坐住。其實而家就咁睇到有幾隻圍咗喺我個鈎隔離㗎啦。不過我技不如人，就唔係太熟悉，始終好少錯。喺個底度慢慢錯就會引晒上嚟㗎啦。大家唔好誤會，我真係唔係好有經驗嘅啫，因為所以就唔係話咩教學啊、炫耀嗰啲咧，就咩都唔係嘅，純粹拍片分享嘅咋。技術。哇！睇手，好，繼續。玩㗎，佢唔肯埋嚟，有嚟。應該我淨係識玩呢樣嘢，用眼睇嘅啫。嗱，又嚟啦，3、4隻呢度。3隻添啊！係啊，哇！真係勾咗福強個頭。
歐洲我頭，我過底過去嗰個人。嗱又中啦，嗱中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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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嗱歐洲我頭嘅，係咪啊？過底啊！我過底啊！我過底啊！屌你歐洲我頭！睇下先，揀埋呢隻先，哇手一隻，我驚啊！我屌你我仲過底啊！手睇手，好。好，跌咗啊！咪個光頭。有啊！嗱中啦嗱又中啦，記住我光頭，唔係我，哇終於13，哇啊係咪啊？就係咁簡單。係咯，識玩啦識玩啦，好唔該，哇！你哋可唔可以等佢射撚咗幾下先上嚟啊？唔好意思，拎起水之後等佢噴一下先，好。噴完一下咧佢就會。你咧玩嘢係啊，唔好意思。啊， OK 啊，冇所謂。射啊！係咪勾咗條須咋？係啊，勾住條須啊，好似斷底啫。係咪啊？都係須喺度。係食水面嗰啲嘅咯，引上嚟就直接嗒你噶啦，有啊！係咪啊？要喺個好啊，大少你嗰隻。要喺個底引上嚟。咁快梗係大隻啦！哇！再吸水又再噴嘅。呢隻大，呢隻大。放鬆啲啊！放鬆啲啊！記住我啊！誒，又話收工嘅，做咩掉翻落去嘅？又話收工嘅，又拉屎。哇！大豐收啊！哇，都幾大隻喎。有啊，吹上嚟啊！抽！喂，裝，等陣先，放翻低少少，放翻低少少。啊，哎，落翻。喂。我睇住佢，見到佢追上嚟啊！OK，走啦，福強。走啦。我要抽佢上嚟。我成日都係。喂，玩咗1個鐘左右人。車走啊，我哋。影埋車陣咯。係，唔該，隨手擺低啦。我幫你解脫啦。佢都跳翻落海咯，不如多冧佢啦。應該還好嘅。滿清10大號型啊！做嘢啊你？唔得，冇泥貓嗰啲㗎，應該冇啊。冇啊，應該。呢個袋都裝唔裝到嗰啲嘢？嗰條咩嚟㗎？雞啊？仲未死啊？有啲咯，雞仔，好多膠魚。有冇咩啊？我嗰度仲未死啊？咁誇張咩？幫阿文打燈啊！唔緊要 ，OK 嘅。你唔好咁殘忍啦，都有報應㗎。我寧願我少幾年命，我都要咁做啊！去幫襯佢。我寧願我少幾年命，我都要咁做啊！咁影低咗你嘅罪證啊！好，多謝你。都幾多膠魚？你幫人哋。講完㗎啦，滿清10大號型啊！仲有呢如果唔介意，即係唔驚你哋悶嘅話，拖多10幾廿條都得，但係悶啲咯。滿清10大號型，煎皮拆骨打龍，即係兜凌晨。咁今次呢條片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啦，記住俾個 like、留言同埋訂閱我啊！多謝大家支持。OK，唔使。